Nana Zen。歡迎收睇裸辭大學講師5年，而家係一個佛話師。大家好，我係 Nana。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關於我自己一個裸辭嘅經驗啊。其實我已經裸辭咗大概5-6年噶啦。咁我可以講呢個裸辭簡直係我人生其中一個做得最正確嘅決定。咁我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可能喺工作方面啊，又或者喺人生方面啊，都覺得好迷茫，又或者你都想裸辭嘅話，不妨聽下我嘅故事，會唔會俾到一啲啟發你？咁今日我主要會分幾個階段去講嘅。第一我就會先講點解我要唔做 lecturer 啦，點解要裸辭啦。第二就係我裸辭之後，究竟我嘅心態點樣去調節啦？又或者就係我遇到啲咩問題啦？第三就係裸辭之後，究竟我點樣重啟咗我嘅人生啦？以及係第四，如果你都想裸辭嘅話，我俾你嘅一啲少少嘅 tips 或者建議。第一個問題，點解要裸辭 lecturer 呢份工？首先交代我少少背景先。咁我唔係一個好有錢嘅屋企出世嘅，但係屋企人都算係栽培我嘅，即係學琴學到演奏級啊，或者我想學啲乜嘢，佢哋都會支持我嘅。但係好不幸去到我讀大學嘅時候就突然間家道中落啦，屋企係俾人壓晒所有錢啦，然之後就要開始還債啦。咁所以我由大學開始我已經不停出嚟返 part time 啊咁樣啦。順理成章畢業咗之後啦，我媽就叫我，喂，你嗱聲揾份 full time decent 嘅，最好就高人工啲嘅穩定嘅工，你返一世啦咁樣啦。咁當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一嚟想幫屋企人還清債務啦，第二就係某程度上我就係屋企人叫我做咩我咪去做咁樣咯，因為我由細到大我都係屬於嗰種好比較乖比較聽話嘅人嚟嘅。咁例如屋企人叫我你要去讀 Band 1中學啊，咁我咪讀，咁讀完咪讀大學，就係咁樣咯。咁所以我就去咗做老師啦。咁而好彩地我好快就升咗做 lecturer 啦。咁呢個都係幸運所賜嘅。咁但係特別係升咗做 lecturer 之後，我就會覺得其實你咁細個，你已經就升咗做 lecturer 啦。我喺度諗緊，除咗返工係為咗鬥人工之外，我諗緊我點解仲要做呢份工咯？即係我當時我真係有一個好強烈嘅呢一個諗法咗好耐噶啦。其實即係每日我 feel 到我覺得我自己勁似有機械人啦，朝9晚5返去好似個 robot 咁樣做完晒所有嘢，跟住收工之後你又勁攰啦，然後你又即係嗰種攰我唔會話係勞動嘅攰，因為始終做老師就冇咩勞動嘅，係真係 mentally 好攰啊！你明唔明啊？我都唔識形容嗰種攰啦。咁去到其實就係個債務方面咁就唔需要我還好多嘅時候咧，咁我就真係諗緊，我係咪真係有必要做呢份工咧？因為講真啦 ，lecturer 呢啲工真係好容易做一世噶，因為佢好安穩。第一，第二就係佢人工 OK 啦，第三就係佢未算係有光環嘅工嘅，但係佢絕對係。即係大家都會覺得係，咦，好似係一份唔錯嘅工咁樣啦。咁跟住當時就係而且返工嗰度亦都出現咗少少工作上嘅問題啦，人事嘅問題啦。咁你都知㗎啦，我咁後生無啦啦升咗做 lecturer， 其實一定會有人眼紅啊，亦都有其他問題，咁就導致到我非常之唔開心，亦都非常之大壓力啦。但係個壓力完全係唔係源自於教書嘅，全部都係人事問題嚟嘅。咁我就當下我係覺得我真係好難受啦，我都喺度諗，其實講真，我繼續做落去都已經做咗咁多年，再繼續做落去，其實真係做一世噶咯，唔通我一世都係諗住係咁啊？好啦，去到呢個位，然後我就壓力勁大啦，跟住開始爛面啦，身體狂病，瘋狂病，完全冇停過啦。咁所以我就真係決定裸辭啦，因為我覺得我搵咁多錢，除咗唔計還債啦，我基本上我全部都係用嚟睇醫生。第二就係瘋狂買嘢，跟住第三就係瘋狂食好嘢咁樣啦。即係你 feel 到其實好多錢係不必要嘅，嗰種不必要係你知道你使呢筆錢純粹係為咗補償你自己嗰種壓力咯，你明唔明啊？我 feel 到我自己係有少少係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嘅身體已經響警號啦，我就真係直接辭職咯。其實就係咁，即原因就係咁樣咯。咁
當然啦，其實中間都發生咗好多事嘅喺學校，咁遲啲有機會再分享啦。第二個問題就係裸辭之後嘅真實狀況同埋心境，究竟會有啲咩上落呢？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就係我裸辭之後，我第一樣嘢我係勁開心。嗰種開心呢，係你覺得你自己勁自由自在啦，完全係瞓到黃朝白晏，又唔會有人話你啦，唔需要再聽到鬧鐘而起身啦，中意瞓到1點就瞓到1點，中意瞓到5點又得，中意無啦啦去做運動就做運動，中意全日 hea 就全日 hea， 係真係勁開心。我想講係一種小朋友以前細個嘅嗰種開心，我唔知你明唔明啊？開心有分好多種嘅，但係嗰種開心係嚟自於你覺得你自己所有嘢都好足夠同好滿足嘅開心。咁我當時呢，就有一間 online shop 咧，其實就經營咗幾年，喺我返 full time 嘅時候都已經有經營噶啦。咁因為我當時係自己一個住嘅，咁都要每個月都要交租啊，亦都有基本嘅生活使費啊。雖然咧裸辭咗之後咧，生活使費咧真係如我所料低咗好多，因為我真係少咗好多嗰啲不必要嘅支出，就係我唔需要再去補償我自己嘅心態，而去買勁多嘢啊，而去食勁多好西氹翻自己開心。我冇咗嘅，咁真係使費係低咗勁多，勁似變咗突然間變咗低物欲咁樣啦。咁但係咧，所以就淨係 online shop 咧嘅收入咧，其實咧都某程度上可以 cover 到我嘅租金同埋使費嘅。好啦，然後你就知道啦，上天就最中意開玩笑嘅。喺我大概裸辭咗大概半年之內啦，呢間 online shop 咧，我其實已經經營咗幾年，好穩定噶啦，突然間俾人 block 咗。咁因為我都想同大家講，就係呢半年咁開心嘅狀態咧，其實真係我講真，我每日嘅頻率同能量，你自己 feel 到嘅就係好高咯。因為你諗下，我每日淨係秉承住一個 concept 嘅啫，就係我今日只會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例如我嗰日中意念經嘅，我嗰日中意打坐嘅，我中意靜心嘅，咁我咪做咯。嗰日我中意畫畫嘅，咁我咪去畫咯，就係咁簡單。咁跟住呢，突然間唯一嘅收入來源都冇咗啊！咁我嗰刻始終我嘅心態都仲係好開心啦。咁我就覺得，天掉嚟當旗被冚啦，可能個天連想我唯一嘅工作都冇埋，想我真正嘅休息。我話俾你聽，我覺得當時我真係咁諗嘅。其實係咪好 panic 呢？第一下唔 panic 嘅，漸漸去到過咗大概2個禮拜之後呢，就有少少 panic 嘅。因為呢，我覺得大部分嘅人啦，我覺得我自己啦吓。我自己 feel 到我自己咧，某程度上安全感嘅來源咧係嚟自於金錢嘅，即係掛鈎咗啊！其實安全感同金錢係唔應該掛鈎，但有一個社會嘅框架係令到我哋係好容易將呢樣嘢掛鈎咗，咁就開始有少少 panic 啦。咁然之後咧，當 panic 嘅時候，我就諗，咁其實我係咪要揾翻少少嘢做咧？但係我又唔想翻 full time 咁樣喎。咁咁啱嗰陣時就有個 part time lecturer 啦，咁我就去 in，咁佢就叫我去做咁樣啦。咁但係我都控制翻自己就係。我一個禮拜只可以翻1日咯，即係我同我自己講就係，我要翻到係好似興趣班咁樣，我唔可以再係以前嗰種朝9晚5工廠式嘅翻工，我唔想咯，我自己想，我係真係想去教人，我真係想去分享嘅嗰一種，好似興趣班咁樣去講書。咁而我真係去翻咗呢一個 lecture 之外呢，其實又幾好喎，因為我嘅心態已經唔同咗啦嘛，我唔係以前嗰種我要還債，然後我要揾好多錢咁樣，而係我雖然都有少少壓力，但係翻呢份工呢，令到我嘅壓力呢其實係低咗嘅，因為我有多咗嘅安全感咁樣啦。咁而我想講呢，就係教書呢，喺我呢個 part time 教書同我以前教書呢，心態上亦都有非常大嘅分別，就係因為我part time 呢度教書之後咧，其實我發覺，咦，原來我係幾中意教書嘅。一嚟我自己本身多嘢講啦，二嚟我中意分享啦，三嚟就係我發現，原來教書都唔係淨係為咗人工去教咧，係非常之唔一樣。咁跟住我就繼續落去咁樣啦。第三個問題，點解裸辭之後真係重啟咗人生？首先，對於重啟人生咧，我有一個自己嘅定義啦，就係我覺得我係真係無憂無慮，而且我好開心咁樣活每一天。而我以前咧係屬於嗰種，我唔會話自己抑鬱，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係毫無目標、毫無目的，而且唔知自己做乜，除咗翻工好似有機械人咁，我根本冇人生嘅意義。我當時係咁樣嘅。咁我重啟咗之後呢，首先就係
我覺得我自己有在幸運到嘅，咁我都有同大家講就係，因為我真係長期處於一個好開心嘅狀態咯。我唔單止好開心，而且我係好滿足咯。咁所以多咗好多小確幸嘅事啊，例如可能中六合彩比以前多咗啦。總之就係一啲好細微嘅事咧，你都會感受到自己真係非常幸運，係啦，類似係呢一種事好頻密咁樣發生。咁跟住我就會覺得好開心。咁其中一件事咧，我又想分享喎。點解我會無啦啦真係變咗佛畫師啦？咁我都有同大家講，就係因為我之前成日睇醫生嘅，咁啊睇中醫啦。咁因為我真係病得即係好多方面都好勞損啦，而且就身體成日都真係唔舒服啦。我話俾你聽，最佳嘅治病方法係咩啊？就係裸辭。因為我之後裸辭咗之後，我都有去再睇中醫師啦。嗰個中醫師話：哇，點解你嘅身體好似好咗咁多嘅？跟住我就同嗰個中醫師講：因為我辭咗職咯。跟住我另外我想同大家講，唔單止係即係身體健康嘅問題啦。我之前咧做 lecture 嘅時候，我話俾你聽，我一揭起啦，我係全部都係白頭髮嚟嘅，你知唔知？即係雖然我樣好似好 young 咁，你哋估唔到我有白頭髮啦。但係隨住呢一個裸辭之後咧，冇做嘅幾年之後咧，呢個白頭髮咧係完全逆轉晒。我而家冇染頭髮嘅，但係總之就係突然間冇晒咯。即係我都唔識講，因為即係可能心境係真係非常之重要啦。咁跟住佢個中醫師就問我：咁你而家做咩啊？我話冇嘢做噶，無聊畫下畫咯。不過最近就畫佛畫，咁我就俾咗我自己畫嘅佛畫俾佢睇啦。因為我畫嘅佛畫咧，就即係我自己唔係畫好傳統嗰種唐卡嗰種嘅，我自己係我唔知，我自己 meditation 嘅時候有陣時我會見到一啲畫面，咁我就畫落嚟，用我自己方法啦。咁我只可以用artwork 去形容呢個佛畫，佢絕對唔係一個好傳統嘅唐卡。咁咧，跟住個中醫師一見到咧，佢就哇勁中意啦，佢覺得哇你呢幅畫好有靈氣，同埋佢覺得好特別啦。然之後咧，佢就叫我畫一幅俾佢，佢想擺喺佢嗰個中醫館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就話真定假啊？即係我唔可以話我係自卑，但係我都想講就係因為細細個嘅時候，我媽係咁同我講話我搵唔到食，而呢一樣嘢係好。即係入咗我腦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到嗰一刻我都冇諗過要真係用畫畫去揾食嘅。講真，我冇呢個念頭，同埋我又覺得哇！我咁多年而家先就係畫畫，會唔會有少少遲得滯？雖然我以前細個畫畫係靚嘅，咁但係唔一樣咯。年紀方面，即係覺得自己即係我自己俾我自己限制啦。咁跟住佢真係好中意啦，咁佢就叫我畫。跟住我話好啦，咁好啦，我幫你畫啦。咁我幫佢畫咗一幅好大幅嘅，亦都係我第一幅嘅作品嚟嘅，其實。差唔多2米咁樣嘅，跟住我就話咁你講真啦，藝術冇價嘅，咁我就唔想，第一我唔想開個價係好貶低我自己嘅，因為我自己都真心係花咗好多時間同埋我嘅心血去畫，咁但係我都好多謝呢個中醫師咁賞識我，咁我就同佢講，不如咁啦，即係始終佛畫呢啲即係隨緣價啦，結緣價啦，你自己隨喜啦，你中意俾幾多俾幾多啦，咁我當時。佢好欣賞我，其實我嗰刻我已經好開心噶啦，你明唔明啊？係咁多年嚟啊，我好耐冇聽過關於我自己一樣咁中意嘅嘢獲得別人嘅讚賞，其實嗰種開心係真係我唔識形容啦。咁我就話你隨心俾啦咁樣，咁佢就話最後佢都好中意幅作品嘅。跟住我想講，你知唔知佢最後俾咗幾多錢？我好震驚，即係我有少少震驚咯，就係佢最後俾咗唔知好似6-7萬我咯，跟住我心諗，哇，佢做乜俾咁多我啊？即係我係嗰刻我覺得同我以前個諗嘅嘢係完全唔同啦，即係嗰啲咩畫畫係原來黑色嗰啲，其實原來唔係噶，不得不承認就係我的確係有運氣嘅。你諗下，我自己講到我畫佛畫，即係畫咗幾年啦，畫咗成5-6年啦，我又冇特登去。即係經營啦，又冇 show 好多作品，即係間唔中，我真係好興趣，我中意 po 就 po，唔 po 就唔 po，我係呢一種嚟嘅。哇，咁樣都可以突然間有人欣賞我，然後佢仲要覺得我嘅價值係我第一幅咯嘅價值，原來已經喺佢心目中係值呢一個價，我係真係好開心咯。對於唔單止係金錢嘅開心，係
嚟自於嗰個人好欣賞你嘅開心咯，即係有好多雙重嘅開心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開始咗繼續，即係我好有動力去畫，你明唔明？本身係我已經重新再接觸翻我嘅興趣，咁我已經有動力，係因為我好開心。但我發現原來有人中意，而且佢哋覺得你係值咁樣嘅錢咧，係更加開心，係啦。咁所以咁就一直畫到依家啦。雖然我冇好 publicly 咧去公開好多自己嘅作品啦，但唔知點解咧，我每畫完一幅咧，突然之間就會有人想要。其實我真係解釋唔到，講真。係真係好值得開心，即係你唔單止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啦，而呢樣嘢咧仲係可以聆聽到你嘅生活啦。然後相比起我以前朝九晚五工作式，即係機械式嘅生活，同我而家淨係做自己嘅嘢，但係我嘅生活品質一啲都冇差到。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嘅生活品質絕對係直線嘅上升啊！即係唔單止心境好，係我嘅生活品質，我嘅享受，從來都冇因為我冇做呢份工而下降過，係事實嚟嘅。另外咧，我都想喺呢個位就係俾少少 tips 大家啦。如果你哋都想攞詞嘅話咧，我就會有以下幾個建議。第一，你哋最好咧就係儲一筆錢先去好攞詞嘅。咁我當時其實我都有儲一筆錢嘅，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啦，大部分嘅人安全感係同金錢掛鈎嘅。咁你令到自己咧有呢個安全感咧，係對於你呢個攞詞嘅呢一個 action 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底氣嚟嘅。第二就係咧，我希望你哋咧可以喺裸辭嘅中間咧有一個過渡嘅，唔係話你冇咗份 full time 咧你就唔可以返 part time，其實冇講嘅。咁因為咧我當時就比較衝動啦，即係真係其實我算唔算有後路咧 ？Online shop 可能係我嘅後路嚟嘅，但係個後路都冇咗嘅時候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係真係會有 panic 嘅。咁但係喺我嘅故事度，somehow no plan 就係 best plan 咯，即係我自己覺得啊吓。最後呢一個反轉同埋劇情，其實對我嚟講係更加有驚喜感嘅，我就更加中意嘅。咁但係我唔建議大家好似我咁樣嘅，即係完全冇後路。我係真係超級唔建議。你可以咧就係儲一筆錢，然後咧你辭咗職之後咧，你就揾一啲 part time 去返，因為咧人喺無聊嘅時候咧就好中意亂諗嘢嘅，唔係個個都會好似我咁樣就好 enjoy 自己一個，唔係嘅。咁你有陣時一個禮拜，但係你唔好返太多，你有一個過渡，可能你一開始頭嗰幾個月慢慢過渡，就一個禮拜返3日，跟住半年之後咧一個禮拜返1日，然後咧你覺得你自己心態好好嘅時候咧，已經可以去到我唔返工我都可以有錢。你有呢一個心態嘅時候咧，咁你就先唔完全冇返工，去到呢個狀態先好，就唔好一嘢就逼 jump 咁樣去到乜都唔做，你會好驚嘅，係啦，我就唔建議嘅。咁而第3個 point 咧，就係攞錢嘅時候咧，我嘅建議就係唔好急住要去同好多人去 social， 或者要去揾下一份工，花多啲時間咧去同自己相處。以我為例啦。我覺得我活咗咁多年人，唔係我攞錢之後咧，其實我係唔知自己真係想要啲咩嘅。你話我好中意錢，我中意揾錢，我以前細個係嘅，咁都係基於我屋企嘅問題啦。其實我係唔知自己真正係想做啲咩㗎。未攞錢之前，我係因為實在有太長嘅時間閉關，我同自己相處嘅時間係勁多啊，咁所以我就開始慢慢再了解到自己，原來我人就係好簡單咯。其實我就係追求開心嘅生活，而我嘅開心唔單止係淨係喺物質方面咯，係真係嗰種心靈上嘅富足、無憂無慮嘅生活係我想追求嘅咯。我嘅宗旨其實只有一個，就係每日只做我自己中意做嘅事，就係咁簡單。但呢件事做起上嚟一啲都唔簡單，因為我哋生活喺呢個社會，有好多唔同嘅框架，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聲音話俾你聽，你要點做，你要點做。但你最需要聽嘅聲音，其實就係你自己嘅聲音。所以咧，就係唔好害怕去同自己相處。你越了解你自己，你越容易會過得開心。係啦，咁就唔需要先好急住要去出去同人 social，我係唔建議嘅。係啦。
就係慢慢同自己相處咯。你甚至可以去一個 solo trip 都得噶，我都會噶。可能無啦啦去行個圈咁樣，好似啲阿婆退咗休咧，先會咁樣做咧。你咪去做咯。突然間想去旅行，咁你咪去咯。其實好簡單嘅咋，冇你想象中咁難，攞錢都冇你想象中咁難。講好似好 struggle，做嗰下咧，其實就非常之容易嘅。咁好啦，我嘅裸辭故事就係去到呢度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咁而我想講嘅重點就係，其實人生就係一場體驗啦。冇你諗到一個 decision 係咪真係要嚴重到要咁樣瘋狂要去諗呢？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嘅，即係嗰下你真係想唔做，其實你就大膽唔做啦。咁如果你真係之後想做翻嘅話，你之後再 in 翻做，隨時你都可以翻工嘅。翻工係一個你隨時都可以翻到嘅嘢，爭在你翻咩工嘅啫。講真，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自己嘅興趣，而同我一樣幸運地，你都可以令你嘅興趣變成你嘅正職，又可以揾到錢，然後又可以過上好開心嘅生活。好啦，咁下一集呢，就暫時未諗到講啲咩，但係你哋有啲咩想聽，或者想聽翻我以前好苦難嘅時候點樣過嘅話呢，歡迎留言話俾我聽，下次再分享。拜拜。